你諗極都諗唔到嘅話，係你哋香港一個洗手間嘅話嘅價錢，係我哋呢度可以買一個別墅哦。總價嘅話先去到140萬，得去140萬噶，而且帶私家花園、帶私家車位，裝修埋好埋俾你，而且拎包就可以直接入住噶啦。而且我哋呢個小區嘅話，配套嘅話，附近就有奧爾瑪、休閒娛樂嘅話，濱海公園啊，直接都係附近呢度嘅。而且呢度出行嘅話，我哋門口就係巴士個，直接去到羅湖口岸啊，先20蚊雞就可以去到噶。而家我哋去睇下我哋個別墅先。睇過嚟，今日阿蓉帶大家睇一套別墅哦，而且呢套別墅嘅話都係帶私家花園嘅，同埋帶埋個車位嘅哦。總價嘅話先去到140萬就可以攞下嘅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下，而且佢係大裝修啊，而且家私家電都配齊埋俾你，拎包就可以入住嘅。可以首先嚟睇睇我哋呢個大嘅廳哦，睇下滿唔滿意，係咪你要揾嘅哦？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書房噶啦哦。呢度嘅話，佢就第一層嘅話，佢呢度位嘅話就係做咗一個書房哦。呢個書房位嘅話，可以睇睇都係闊路嘅哦，都係夠嘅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噶啦，幼稚園個廚房嘅哦。廚房都唔細嘅，都夠一日三餐嘅話，2個人喺度煮，或者3個人煮都冇問題㗎。我哋而家上去睇2樓啊！而家我哋就嚟到2樓嘅話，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呢個次臥噶啦。呢個次臥嘅話有15-16個平方嘅哦。呢度加埋張1.8米左右嘅大床，加埋啲衣櫥，加埋啲飄窗個位哦。呢個空間嘅話闊路就唔使講噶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佢就係呢個走廊噶啦。走廊對過嚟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位嘅哦。呢個洗手間嘅話，佢又做到乾沙分離嘅哦。衛生方面就唔使擔憂嘅哦。咁樣衛生方面就比較闊路，比較安全好多噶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主臥噶啦。可以睇下我哋呢個主臥係咪非常之哇犀利，空間咁闊咧，可以睇下哦。嗰度嘅話，我哋做埋啲衣櫥，呢度嘅話，我哋可以擺埋啲梳妝台哦。呢度嘅話加埋1.8米左右嘅一張大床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陽台嘅哦。呢度陽台睇出去出邊嘅話，就係我哋呢個小區噶啦。可以睇下呢度啲園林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噶。採光嚟講嘅話係絕對冇問題噶啦。呢個總價嘅話先去到140萬啦，你諗都諗唔到啦。係咪你心水嘅咧？係你心水嘅話，加我微信帶你睇。